繼續動物森友會唔會捉到最勁嘅魚呢？咁咧，因為咧就話冬天嘅時候咧就會有一條魚係大影嘅。會唔會捉到呢？哦，係車胎，唉，我仲唔咁興奮添，以為突然間見到就即刻捉到影俾大家睇，點知捉到上嚟嘅係一個車胎啊！睇到知道有冇先？冇啦，已經。再同大家講，而家玩緊嘅就係動物森友會。又係最渣嘅黑鱸魚，魚竿都爛埋添。好，等我整翻新魚竿先。好，魚竿整好啦，繼續啦。有冇魚啊？因為上網查過咧，就話嗰條魚係好難先可以出現，就一定要瀑布底咁出現個大影咧，先至捉到。咁我下邊就好似有幾個全倉咧，就係有嗰啲魚糧。咁而家試下喺鏡頭下睇下捉唔捉到啦。咁啊攞翻啲魚糧先。有幾多包？睇下先，3包，咁睇下可唔可以捉到啦？佢難捉嘅原因呢，就係嗰個機率出現呢，就比較超低，好難先可以出現一次。好，嚟啦！細魚嚟，呢個已經唔係啦，話一定係大魚先至。咁我照捉咗佢啦，唔好嘥咗啲魚。爸爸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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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係咩嚟嘅咧？紅木唔知乜嘢，咁都已經捉過，仲有2個魚糧。好，掟埋落去啦。又係細魚仔。溪哥啊，呢個係啦，溪哥。最後一包，睇下好冇錯啦，都係細魚。爸爸。西太公魚都冇啦，而家用咗3包魚糧啦，魚糧仲冇得買，要自己整，要掘嗰啲貝殼先整得。咁睇一次有冇雪球，如果冇，我哋今條片嚟到呢度啦。睇個樣就冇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